首期10萬蚊就可以買到喺香港入口港珠澳大橋連接線呢個位置啦，就喺我旁邊呢個小區啦。咁佢樓下停車庫呢，就喺呢度出㗎啦，呢邊出嚟開車上橋道人工島，再返香港就大概1個鐘左右啦，就可以返到啦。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對於香港人嚟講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呢個小區咧都係俾人哋自稱為係港人社區啦，雙隧銅鑼灣。咁我哋依家入去呢度就係佢一個小區嘅一個大概嘅環境。小區唔係幾大，但係好乾淨。你睇呢啲地方真係好乾淨啊！每個入戶啲地方都係非常之乾淨，啲綠化都好高啊！啲綠化。總之係一個高素質嘅一個小區啦。好啦，咁我哋依家上到嚟佢嘅一個無邊際一個泳池呢個地方啦。呢個係2樓一個位置，依家係冇水嘅，因為到冬天啊，就冇人游水啦，咁就冇水啦。咁對面呢，就係澳門嘅筷子基啦，同埋啲豪江景都可以睇得到，非常之靚。嗱，呢個無邊際泳池啲環境都係非常之靚啊！上邊就係我哋依家喺度賣一個住宅。咁呢個就佢嘅一個遊大堂啊，呢個係一棟都亦都喺度賣嘅。你入去參觀下佢一個遊大堂，入門呢度就有個水系咧。好啦，上嚟示範單位26樓，2梯4房，呢度2房，跟住嘅話前邊有2個大嘅，140幾、120幾方，後尾係90幾嘅。睇呢個佢一個用料都係非常之 OK 嘅啦。呢啲大理石全部都係一個好高嘅一個豪宅嘅一個標準先有呢啲嘢嘅。我哋首先嚟睇下呢個140幾方呢個4房嘅單位，呢個子母門啊都係一個膠標嚟嘅。咁入門左手邊呢啲空間全部都係你自己用到嘅啦。入門呢個櫃啊都係一個膠標嚟嘅，加埋呢個大理石呢個入戶呢個櫃都係一個膠標嚟嘅。同埋呢個智能3口呢個鎖都係一個膠標嚟嘅。呢個木牆都係一個膠標，同埋呢個立林呢個智能家居控制都係交流標準。咁呢個140幾方嘅話，佢一入戶呢就係一間房，呢一間房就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咯。係一個套間嚟嘅。嗱，咁呢間房就作為一個長輩房，非常之方便嘅，唔會話上廁所要去客廳嗰度上啦。咁呢個長輩房嘅景都係好靚啊，直接睇到濠江嘅景，同埋筷子基啊，同埋新葡京咯，半島澳門嗰邊嘅景觀全部睇晒嘅。呢個戶型亦都係3個衛生間啦，即係雙套間啦，2個套間，一個公用衛生間。咁呢一邊呢，就係佢嘅一個客廳嘅位置，你睇到地下呢啲地板磚全部都係膠標嚟嘅，係非常之高檔呢啲磚啊。咁呢啲電視牆啊，呢啲全部都係一個膠標嚟，同埋啲天花吊地啊，全部幫佢整好晒，以及呢個中央空調都係一個膠標嚟嘅，交流標準係非常之高㗎。呢個位置就係佢嘅餐廳嘅位置啦，餐廳都好大，因為呢個戶型呢係南北通嘅。呢個係一個廚房嘅位置，廚房係全部做好晒㗎啦，西門子、
3件套同埋洗碗機都係有賣嘅。咁呢個位置咧就放一個雙開門一個冰箱，同埋有2個倉嘅一個採光同埋通風一個倉，非常之 OK 啊！呢個140幾方。咁呢個就係南北通啦。睇下佢嘅一個陽台嘅一個景觀，非常之靚嘅。嗱，呢個陽台睇出嘅景觀咧，就成個澳門筷子基啦、珠海嘅跨境工業區啦，同埋澳門嘅半島全部都係睇晒嘅。你除咗白天嘅一個景觀好靚啦，咁你晚上你就算喺屋企睇煙花都可以睇得到。就呢一邊睇到澳門嘅旅遊塔，咁啊放煙花，即係你自己屋企陽台就可以睇㗎啦。呢個陽台都成7米，非常之長，一個轉彎角一個陽台嚟嘅。咁呢個轉彎角咧，一轉就可以轉到我哋另外一個房間，即係書房嘅位置，通到我哋書房嘅位置。跟住書房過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公共衞生間咯，同一個獨立一個洗漱台。呢啲交流標準都係非常之高嘅，同埋呢個衞生間做咗個乾濕分離嘅，仲有個坐嘅地方。咁呢一間就會細啲啦，咁呢間就作為一個兒童房咯。咁兒童房即係北面睇出去景觀都可以睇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嘅一個上橋點啦，就喺呢度上去。咁呢個就係旁邊嘅小區碧桂園嘅。最後尾就睇埋我哋呢個主人房咯，呢個就係主人房。嗱，嗰啲背景牆啊，呢啲全部都係做好晒㗎，呢個係屬於係交流標準㗎。嗱，主人房睇出嘅景觀都係無敵啊，都係最靚嘅。嗱，呢個景非常之 OK 嘅，睇埋成個光景。呢度就做一個櫃，做一排櫃啦，呢度做一排櫃，呢度放啲床啦，都係好大嘅呢個主人房。即係你現場嚟體驗係非常之大嘅呢個主人房。呢個就係佢嘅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咁目前嘅話，雙隧長龍灣佢一個價錢咧就28000到35000左右。咁呢個戶型咧係140幾嘅。如果係20幾樓以上可以睇到呢啲咁靚一個光景嘅話，就係大概35000蚊咁上下呢個價錢，肯定要㗎啦。咁如果我話28000，你肯定唔信。28000唔係話冇，係有。即係啲120幾方嗰啲唔係睇得好靚啲光景嘅咧，就可能28000、9左右可以買得到㗎，係冇問題嘅。咁呢個係140幾方係全光景嘅。咁呢啲咁嘅景嘅話都好少啦，呢啲單位係嘛？嗱，如果有對呢個小區感興趣嘅朋友咧，可以 PM 私信我。我可以發啲更加詳細嘅資料俾你睇睇，可以帶你嚟專車接送，過嚟現場嚟睇睇，感受下。呢期視頻呢就喺呢度先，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